弟兄姊妹，你有冇常常預備好你信仰嘅故事，去到傳俾你嘅家人呢？或者去到傳俾你嘅下一代呢？呢個係我哋可以日常裏面，或者我哋去常常去諗下我究竟我同神嗰個嘅故事，或者我同神嘅關係係點呢？咁樣咁話說喺我13年前到啦吓，咁我因為要照顧我兩個女啦，咁佢哋啱啱出世啦，自己都係有好大嘅掙扎。我有諗過我係咪要放棄呢？但係當我諗要放棄嘅時候，我就諗喂，其實我點樣將呢個信仰傳承俾我女呢？我身體力行，我嘅身教，我點樣用我嘅生命去到侍奉主，去到愛神。咁所以我就最終我就係堅持嚟到服侍啦咁樣。咁所以我鼓勵弟兄姊妹，你哋作父母嘅係真係要鼓勵大家係要帶你嘅子女嚟到喺兒童主日學嘅裏面。我都更加鼓勵大家喺屋企裏面呢，要建立家庭嘅祭壇啦。係啦，咁父母可以同小朋友一齊玩遊戲啊、唱詩歌啊。咁坊間已經有好多兒童嘅聖經啊，咁可以同小朋友一齊呢，從小去到培育佢讀聖經嘅習慣嘅。讓神喺你屋企嘅裏面啦，讓神喺你嘅下一代嘅當中。咁所以我鼓勵大家，亦都挑戰大家，我哋要告訴同埋知道，我哋有冇好好諗下，我哋點樣將我哋嘅信仰傳俾下一代呢？咁樣好啦，第三要同大家分享嘅就係點解要紀念咁多嘢？點解要做咁多嘢呢？其實神有一個目的，係要我哋永遠嘅嚟到敬畏神，亦都去回應神嘅作為。我哋有啲實踐嘅行動。今日翻去你好好去整理下我哋嘅得救見證。下個禮拜或者聽日你揾一個對象嚟到分享。我想除咗幸福小組之外，我哋可以日常生活裏面呢都可以學習操練下分享你嘅得救見證，去到回想一下神嘅作為。神讓我哋要記住神喺我哋生命裏面嘅作為，神係嗰位信實嘅神，神係嗰位施恩典嘅神，所以我哋唔好忘記神嗰份嘅帶領。信仰嘅教育同埋傳承。當下一代問：呢嚿石頭擺喺度做咩啊？我唔知道你屋企今晚會唔會即刻擺嚿石喺屋企啊？引你啲仔女問：喂，呢嚿石做乜嘢啊？咁樣係啦。咁咧呢個係講緊我哋要趁有機會，我哋就去到述說神奇妙嘅工作，讓世世代代可以知道神曾經做過呢一啲嘢。呢啲嘅石頭唔係淨係歷史，亦都係一啲屬靈嘅教材，亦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見證。